咁其實成個系統或者喺應用上邊咧，佢最初聽你咁講，係咪喺嗰個太空船上面運用嘅咧？呢個技術？哦，係啊係啊，點解會同NASA 呢個太空總署有拉楞咧？就原來係第一隻太空船登陸月球嘅時候咧，咁 NASA 去製造呢個太空船嘅過程當中，仲喺入邊裝咗個空氣淨化系統。咁而家我代理嘅呢個咧，主要就係由呢個淨化系統縮細版，就即係均轉紋啦咁嘅意思啦。咁就適合喺地球嘅唔同嘅空間嘅位置去裝嘅。哇！聽起上嚟好勁喎，縮細版係咪就係你而家戴住喺個身上面呢個叫做縮細版咧？嗱，呢個就縮到好細，咁呢個就叫個人保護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主要係，因為我哋好似周嚟走㗎，唔係一定固定喺一個室內空環境度啦。咁呢個就俾我哋去周圍走嘅時候咧，係佢一路圍住自己，類似係我哋自己有個金鐘罩保護住我哋，咁冇咗細菌同埋病毒嘅侵襲我哋嘅呼吸道咯。咁呢個金鐘罩嗰個威力有幾大咧？即係罩到幾多菌啊？菌就應該基本上都入唔到㗎啦。我哋由疫情到而家咧，我啊同事啊其他，因為都帶住呢個啦，就室內亦都裝咗，咁就冇中過招嘅。咁會唔會我哋身邊咧有冇個幾大嘅範圍啊？咁佢就基本上能夠保護嘅範圍就喺呢度嘅，大概叫1公尺範圍啦。咁啱大過個頭多啲咁樣啦。咁有冇邊啲用家用過咗之後有啲咩嘅反應？都好多啊！我如果喺啲朋友嘅 IG 啊睇到佢哋有陣時，佢真係好自發性地講今日我去行山，我平時啲好多蚊咬嘅，點解今日啲蚊咬到朋友唔咬佢咧？咁有啲就係我好容易鼻敏感嘅，我咁但係去到啲朋友度有貓嘅地方咧，就一定乞嗤一定咩㗎啦。但係戴住咗之後咧，就冇咗呢啲事咯。咁聽你咁講，即係話除咗係益菌之外咧，仲有係好多其他嘅功用喎。包括你話貓啊、咩細菌啊、昆蟲啊嗰啲係咪？係基本上有好多嘅致敏源啊，都減弱咗、減少咗。因為主要咧就係呢個係用負離子嘅個方式啦。咁負離子坊間都有好多其他牌子嘅，但係呢一個咧，佢因為佢有證書出嚟咧，都係講每秒鐘係有120萬億嘅負離子嘅量，所以量係非常之多。好啊，咁使唔使用電啊？或者佢點樣可以24小時 function 緊嘅咩？電係要嘅，咁就因為佢係流動式嘅，我哋就建議佢就出街嗰陣用啦。咁就同埋佢好似手機咁喺後邊係充咗電得㗎啦。咁就充滿電，大概有30個鐘頭可以用嘅。落唔落得水啊？最好唔好落水啦，電子嘢。受唔受得熱啊？一般嘅體温嘅環境都 OK 嘅，就你如果就去啲烤焙啊，喺個焗爐附近咧，咁就冇咁好咯，對啲電子嘅嘢。咁你覺唔覺得呢個係一個未來嘅市場機會咧？呢個機會先係多㗎，因為如果同樣係負離子，我頭先講過啦，其他牌子可能得100零萬或者幾廿萬嘅啫，咁相差真係冇個億字啊，因為有億有幾多個零咧？大家睇到啦。